頭上4班千四嘅賽事，我揀咗呢隻喜尊龍啊，上次喺千二嘅演出。咁喜尊龍呢，件彩衣好型嘅啫，就係青色衫啊，紅白色袖啊，粉紅色帽嗰隻呢，就係隻喜尊龍啊。咁啊而家呢，佢頭先起步呢，但係喺第5位啊，拍住黃色衫嗰隻呢，就係隻喜尊龍啦。嗱，夾住喺中間啦，拍住黃色衫9號嗰一隻嘅節節有福啊，就係呢隻喜尊龍。咁依家放頭就係11號嘅嘉應勇士啦。咁啊跟住呢，就係4號啊，格仔衫呢隻就係隻激光電翼啦。咁啊推介俾大家呢一隻嘅喜尊龍啊，咁就係而家呢，但係喺個第5位啦。咁啊轉咗依家放頭呢，就係10號啊，綠色衫呢隻東方福寶啦。咁啊都係拍住呢隻嘅激光電影啦。咁啊喜尊龍呢，就喺個馬群入邊呢，就挨住嗰隻嘅嘉應勇士呢，拍住一齊跑。好啦，嗱入到嚟直路嘅時候啊，喜尊龍係見到個白鼻梁啊，青色衫啊，紅白色帽嗰隻呢，就係喜尊龍啊。班德利其實都同佢呢非常之夾噶啦。咁呢，但係就始終啊隻嘉應勇士咧鬥落去就都係個反應咧唔錯，一路其實3隻馬咧打上嚟嘅時候咧，喜尊龍最後尾呢幾步咧同佢叮當碼頭咧都唔係話輸好遠咁。嗱，大家都可以留意埋8號呢隻嘅火焰閃爍啦。咁啊喜尊龍呢場見到佢咧，其實就都個演出咧開始不斷都有改善啦，連續2次都入到 Q， 所以咧喺嚟緊呢一場入邊咧，我覺得咧就揾佢做膽咧都冇問題，因為其實跑長少少就更加好啦。呢次咧都係班德里騎9檔131磅咁啊，都有個形勢上面咧，我覺得咧都唔會話太差。另一隻咧，大家可以考慮下咧，我估咧就都會係應該轉場過嚟咧嘅，今季贏過2次嘅都靈勇士咧都可以搏一搏啦。咁不過唯一蝕啲咧就係個磅數咧，咁佢就頂磅啦，咁啊4檔，咁所以就唔揾佢做膽啦。另一隻都係近來都有表現嘅，咁啊今次個檔差啲嘅博愛先鋒啦，咁啊最近呢2次咧就第一、第二咁啦，咁啊呢次配合布兒學，咁啊12檔132磅，咁啊睇下大師傅咧點樣啊。最後一隻咧就大家都睇到嗰隻火焰閃爍啦，8檔咁就124磅啊。田泰安上次就跑到第4啦，咁啊睇下咧呢次咧可唔可以咧就有啲好啲嘅表現。重複今次嘅選擇。喜尊龍做膽拖都靈勇士、博愛先鋒同埋火焰閃爍，咁啊最近呢，就個會員心水咧都 OK， 咁啊大家如果未裝會員咧可以快啲裝翻會員啦。咁啊記住咧就仲有 share 我哋嘅頻道啦 ，subscribe 埋同埋撳埋鐘仔咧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咁啊希望啊喺嚟緊嘅打比大賽日啊，大家一齊做足功課，贏爆馬會。